入嚟要帶電筒啊！聽講一隻鷓鴣頂3隻雞，我有個朋友養咗幾萬隻，今日帶大家去了解下中華鷓鴣嘅養殖情況。走！哇，黑麻麻一片啊！入嚟要帶電筒啊！哇，好多啊！喂，耶！聚精會神啊，萬眾矚目。你唔好話淨係聽歌啊，其他雞啊聽歌啊，而家聽國事嘅報道啊！我的天哪！要黑嘅霧水靚，霧水靚，越黑越霧水靚。咁即係等於成間房都要黑房先得。係越光越霧水好差好多嘅。咁而家一個場養得幾多隻啊？成個場幾萬都有。今晚翻嚟補補身。牛逼！如果你今晚出去食飯，我整餐靚嘅俾你食。啊，整餐靚個。咁如果係好似出邊佢自己放出去養嗰啲，都好少人。放嘅呢啲放去養放唔到，野生好難適應到環境啊。好似啲鷹咁喎。而家呢度養做咗幾耐啦？做呢個場都冇一直我冇養，一直都係賣。由銷售，而家就由銷售加生產。我賣鷓鴣，賣人形。原來唔單單係賣嘅養嘅行家，而且係賣仲係行家添喎。大力買人形。而家呢個場投入大唔大啊？俾人買。但係你120日就可以收咯喎。好市你80日都可以收。80日都可以收。係啊，咁你市道嘛，咁你缺貨咁咪大日咯。原來係睇市道嘅，即係話如果你係市道好嘅，就80零日就可以出街啦。條數都好好計嘅喎。咦，老闆點啊？全部8類咁樣上嘅呢啲種嘢。冇8幾人。咁而家咁拉車拉落廣州，一車貨裝幾多隻出嚟到？睇見呢個係要幾日嘅，嗰個係要幾日嘅，咁一路落落去深水佛山西如樵。果喺賣嘅過程當中，時間段會比較好做啲。難啲，佢啲人開鍋啊，煲湯誒。秋冬進補啊，食多啲啊，翻去啊。呢個場地嘅面積係幾大啊？即係成個山要話10幾畝啊，但係其實10幾蚊一隻嘅話，又唔係話好貴嘅，相對嚟講好難賣嘅少少。即係賣售緊啊，40蚊㗎，好難捉啊！所以千祈唔好話相信街邊嘅什麼野生啊呢啲啊，其實全部都係養嘅，攞出去賣。中華鷓鴣，家禽中嘅支持鷓鴣產業，關注我，帶你了解更多嘅3農企業。